CD。俾佢屈嘅。多謝大家出席，咁啊今日咧就好開心啦！我哋有好多位啦，我哋講明下個月咧會仲多禮物，仲多抽獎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下個月我哋農曆新年嘅聚會啦。好，咁啊請會長講幾句先啦。講幾句啦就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歡迎咧就啱啱從香港翻嚟咧，就阿米雪小姐同埋高恒咧，好難得啦，咁啊米雪就一落機即刻我哋幫你參加外展隊就唱呢個同啲老人院啊，或者長期影一齊唱下歌，好嘢。咁跟住高雄就會跟住嚟㗎啦，佢係一樣嘅啫，係嘛？咁啊當然我哋成班仲有好多一齊幫手啦，係嘛？嗱今日咧就首先咧俾大家個掌聲先，因為好墟冚啊！佢哋好多老友咧喺埋喺度啊，無線、麗的、亞洲電視、街市嘅全部炒埋一齊。OK， 咁啊好多位喺晒度啦，咁有米雪啊，有周秀蘭啊，有陳維英啊，有禤素霞，好難咧。係，咁啊仲有鐵堅喺度啦，陳美美啦，咁啊我哋今次咧除咗我之外，仲有兩位，應該係兩位嘅，三位嘅過去會長，身體健康，陳哥，陳哥仍然係咁精神爽利。有周秀蘭、阿 Vicky， 導演，咁啊仲有阿 Lily 係三位係，咁啊三位坐陣咁樣，咁啊就好多新參加嚟㗎啦，咁樣好多新嘅新舊會員齊晒喺度，咁啊今日呢個禮物咧就非常之多，我哋啲禮物好勁嘅，因為我冇問人攞禮物嘅。佢自動嚟嘅，咁佢拎幾多嚟？佢自動拎嚟喎，我唔知佢突然間咁鬼多嘅喎，得幾份變咗幾廿份出嚟係嘛？好嘢！係咁啊好啦，好多獎品啊，咁啊有遊戲玩啦咁樣咁啊另外咧就今晚咧就寫餸菜咧，大家知道啦，我哋啲多謝安排。飛應該為財神爺，夫人真係。50幾蚊真係唔知點，依家好精彩啊！次次都話佢好難得佢做到呢樣嘢，咁啊亦多謝呢個龍和海鮮酒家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幫手嚇。咁啊好多位大家認識㗎啦係嘛 ？OK， 做個介紹。OK， 埋位，埋後邊位，快啲影相。埋位，喂唔好吹啊大佬，口水啊！唔好吹啊！你買先。都會後邊。買影相唔該。都會後邊。行入去，行入。都會後邊啊！俾。我哋後生嘅前面企。盡量企啦，見到面得，唔係唔得。快樂！多件。仲識句子啊！Happy